我細個學過鋼琴嘅，咁種種原因啦就停止咗啦。咁平時咧有彈琴自娛同埋減壓嘅。曾經咧就試過學過成人速成班啦。咁嗰啲興趣班咧，結果學嘅學唔到啦，同埋覺得好悶啊。咁長期一個人彈琴啦，咁彈得好定唔好啦，都唔知道啦。同埋冇信心、冇勇氣，唔夠膽同人去一齊分享嘅。咁直至到認識咗阿郭老師啦，就用佢嘅特別教學方法咧，就令到我好容易入腦啊！佢每一堂都好幽默、好風趣啦，咁同埋佢好悉心嘅教導啦，咁同埋佢有鼓勵我慢慢去練琴啦。咁就唔使急，同埋有專業嘅指導，咁令到我咧就技巧上咧就進步咗好多好多，而且每一堂都有不同嘅元素，令到我增添咗好多新嘅知識同埋溫故知新。咁喺呢度學咗半年啦，我挑戰咗自己，衝破咗好多困難，學咗好多不同程度嘅新歌。喺呢度學習係非常之開心，冇壓力嘅學新歌。咁非常之感謝阿郭老師嘅悉心教導啦，同埋去鼓勵我嘅，多謝。